覺得自己有好大蛻變。佢哋三位仲有個封號添啊！英文名嘅。係啊，Hillary、Eileen E。哦，咁你自己分咗組㗎啦喎，已經成為嗰個。贏咗輸咗都可以做。咁但係因為之前佢哋參與嗰時候，你話都7、6、8箱嘅喎。咁我哋每一組嘅組員咧都係貼晒嗰啲肌肉貼啦，成個背脊啊、腳啊，全部都係肌肉貼喎。跟住頭一個禮拜，因為可能啱啱先至高強度嘅訓練咧，佢成身都係痛到，好似啱啱好耐都冇做 gym 就做翻 gym 嗰種感覺咯。除咗佢哋三位之外，卡文、盧顯彤同埋邢慧敏喺髮型上亦有好大轉變，尤其係卡文嘅多波碌，真係差啲認唔到佢啊！真係好多人都認唔到我啦，即係無論係可能之前嗰啲劇集宣傳啊出到嚟咧，係冇人認到我㗎，係靠我把聲認到我㗎。所以咧，我嗰下都覺得我成功咗喎。雖然我而家個外形咧比較乖啦，我骨子裏都係乖乖女嚟㗎。我之前其實都整過差唔多嘅，啲人就話我着咗條藍色嘅裙好似 Elsa。係，但係而家我哋兩個舉出係 Elsa，因為係紫色。你點解發唔發咧？即係剪到咁短？我而家覺得仲要啲時間適應嘅，因為我本身好多頭髮，咁所以變相洗頭咧而家就方便好多啦。有陣時咧就會成日都覺得，咦點解少咗咁多頭髮嘅咧咁但係成件事咧出到街咧係好多人都即係10個都話好睇。有時你識行咁 keep 咧係要你陪住佢玩啦，咁基本上你係要咁樣抱住佢。佢懷疑惹嚟唔少迴響。佢嘅關係真係喜歡